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五行蔬菜湯。今日咧就太太話煲翻個湯，但係咧就唔想落肉啦，所以咧就今日煲呢個五行蔬菜湯。嗱，五行蔬菜湯咧，大家都有聽過下噶啦。發明呢個五行蔬菜湯咧，係日本細胞學博士立石和先生，因為佢嘅爸爸同埋哥哥咧都係死於癌症嘅。而佢自己咧都患咗胃癌，而且轉移到去肺部添。佢喺1500種嘅食材中，就揾到5種嘅蔬菜要嚟熬湯，有效抑制佢嘅癌症。其實呢個湯仲有減肥嘅作用添。嗱，呢個湯係非常簡單。嗱，介紹下材料先。嗱，有西芹啦，番茄。番茄盡量買啲紅啲嘅。嗱，呢啲茄仔，我做過番茄炒蛋，呢啲茄嘅茄味先係濃嘅。紅蘿蔔，問下佢啊，有紅蘿蔔味先買啊，如果唔係就盞搞。同埋嗰啲泥嗰啲麻麻地嘅，即係濕泥嗰啲啊，呢啲好啲。同埋而家就最多噶啦，白蘿蔔係啦，仲有粟米芯我今次落雲耳嘅，木耳都得嘅，同埋冬菇。咁我再加咗少少芫茜落去啦。好嗱，馬上處理咗所有嘅材料先。材料馬上我已經處理好晒啦。嗱，我每樣材料咧都切好晒一粒粒啦。嗱，一粒粒咁樣嘅材料嘅，你睇到啦嚇。咁有剩咧，頭先啲材料咧，我留翻今晚要嚟做個雜菜煲就搞掂啦。嗱，呢一個湯咧，我已經有齊紅橙黃白黑青綠7隻顏色嘅。其實佢最主要嘅作用咧就係排毒啦、消脂啦、提高免疫力同埋防癌嘅，咁促進新陳代謝都好重要㗎。嗱，我馬上煲俾大家睇。我煲4個人嘅份量，每人諗住飲碗零啦，連埋啲渣食。嗱，咁好簡單啫。嗱，煲滾咗水之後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基本上所有材料掉落去就得啦。木耳啊、紅蘿蔔啊、冬菇啊都掉落去煲就搞掂啦。哇，粟米芯。白蘿蔔就唔使煲太耐嘅，煲15分鐘就 OK 噶啦。嗱，最尾番茄咧最尾落嘅，等佢有少少酸味開胃同埋呢個芫茜咧臨飲嗰陣時攞香氣撲鼻啦。嗱，而家咁樣等佢煲15分鐘，煲滾咗先，轉頭就要中細火等佢慢慢煲15分鐘就搞掂。嗱，而家滾起咗之後咧，就要收翻細個中細火啦。嗱，唔使咁大火嘅，係啦。嗱，收翻呢個火就啱啦。嗱，收翻呢個中細火，係啦，等佢咁樣煲15分鐘到就 OK 啦。嗱，15分鐘之後再同大家講啦。而家咧大約都滾咗15分鐘到啦，我哋要打開佢啦。嗱，將啲番茄而家落埋去啦。嗱，等佢煲佢啦。點解要而家落嘅咧？因為太早煲咧，成煲湯就煲到啲番茄好易爛啦。但係你而家要煲佢分零鐘咧，就等佢再一煲熟咗就已經 OK。等佢釋出啲茄紅素啦，因為咁樣有啲酸味咧，個湯又好飲啲嘅。嗱，成個湯又有西芹喺度咧，所以佢有味道嘅。嗱，一陣間如果你哋飲開係唔夠味嘅咧，你哋可以加少少鹽嘅，呢啲因人喜好啦。嗱，一日係滾翻起去，再滾佢1分鐘左右就得噶啦。而家滾咗1分鐘到啦，嗱，你睇到啦，茄紅素出晒嚟啦，番茄好易熟嘅，而家得啦，可以拎出嚟。而家拎出去再同大家講啊。五行蔬菜湯出咗嚟啦。嗱，雖然淨係得蔬菜啫，但係真係聞到都香噴噴噶。嗱，呢個湯咧完全都唔需要技巧噶。而家咧係好流行煲呢啲冇肉嘅湯噶。嗱，呢個蔬菜湯咧係有7隻顏色啦，紅橙黃白黑青綠。嗱，其實真係營養價值高噶。嗱，佢又有呢個冬菇啦，雲耳啦喺度咧，好有口感嘅。嗱，尤其是呢啲粟米芯仔啊，食落去咧就有好感覺嘅。加咗番茄之後咧，佢本身咧有一種酸味咧，就帶動咗飲嗰個味道嘅，好好飲噶。
煲呢個湯呢，只係需要15分鐘左右就得啦。所以你哋夜晚放工翻嚟嘅呢，都可以煲到噶，只要你有齊呢啲咁嘅蔬菜就得噶啦。嗱，記住啦，呢個湯非常之好，夜晚真係冇乜胃口噶，你咪煲嚟飲下咯，又有口感係咪？又有預防作用，又有消脂作用，所以唔係一定要煲肉湯嘅，應該好㗎。而家譬如咁，你要芫茜加啲落去，香好多噶，你睇下真係唔同。九重塔都得噶，九層塔都得噶。嗱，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啦，呢個五行蔬菜湯，哇！大家試下啦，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大家訂閱咗我越煮越好未啊？嗱，其實好簡單，嗱，只要喺畫面呢度有個訂閱掣，嗱，訂閱一撳入去就已經訂閱咗我噶啦，嗱，記得撳埋呢個鐘仔，一撳記得撳埋呢個鐘仔嘅全部，咁以後有新片咧就立即通知大家噶啦，係完全免費噶。如果覺得啲影片好睇，記得喺個手指公嗰度撳一下，咁就讚咗我噶啦，多謝大家支持我啊，多謝晒。大家最近對於素食都開始有興趣啦。其實我有幾個素食嘅播放清單，嗱，大家不妨睇下。嗱，呢個素食嘅播放清單呢係好多素菜㗎。咁如果有時間呢，就可以逐一睇下嘅。只要打越煮越好素食系列播放清單，就可以入到嚟呢一個播放清單㗎啦。嗱，至於呢一個素湯系列嘅播放清單呢，係好多素湯嘅，係唔使落肉㗎。咁你都知道啦，而家時興嚟計呢，都好興煲素湯嘅。如果大家想煲素湯㗎啦，記得入嚟我呢個越煮越好素湯系列播放清單度睇下啦。喂，媽咪，喂，炸鳳爪啊呢啲，唔使自己煩啊，買包翻去電飯煲鳳爪排骨飯，好嘛？你買包翻去你，買兩條呢啲排骨住嚟做煲仔飯，電飯煲嘅鳳爪排骨，喂，配搭呢個一流啊！喂，老細麻煩你同我切2條啊。好啊。